即係佢講嗰啲嘢就其實好普通嘅啫，只不過係一啲知識，就用佢啲好華麗嘅文字包裝咗啲技巧咁樣。其實你自己做 past paper，你都會發現到嗰啲嘢㗎啦。係咯，我上過佢2堂，一堂免費試堂，佢都講到明免費試堂係唔會有啲乜嘢學喎，咁佢免費試堂係做啲乜嘢咧？我都唔知。跟住俾咗30蚊上佢嗰啲咩三個鐘頭嗰啲堂，係有少少嘢學嘅，但係後尾自己做 past paper 都自己明晒嗰啲嘢，都唔係靠佢嘅。其實佢啲嘢好普通啦。咁跟住我同佢嘅積怨就係、佢之前好耐之前，佢喺 Facebook 度要求人哋即係港大嘅學生去 share 自己份學校考試卷俾佢，等佢去研究多啲技巧咁樣。咁跟住我話你要我哋啲人去 share 俾你咧，研究俾自己啊，定係研究完之後教我哋啊？定係淨係 for 你啲學生啊？咁跟住佢就 block 咗個 Facebook 嗰啲嘢啦，到而家仲係 block 咗㗎。其實你可以睇下，佢就唔止喺城大嘅。我喺柴灣青年廣場天后嘅 Starbucks 都見到佢。總之咧，佢所有嘅地方就係唔使交租嘅地方。哇！佢真係其實好賤嘅。同埋我見親佢咧，佢都唔會有男學生嘅，全部都係啲女學生嚟，仲要成班人，成班女學生嚟嘅。OK 啊，唔緊要，你唔好公開我個 WhatsApp 就得。不過佢真係賤到佢係我之前都有 friend 試過，即係我識有人試過係只要問佢幾多錢，即係我個 friend 係讀元朗啲退校嚟嘅，即係嗰啲好雞嗰啲學校，跟住問佢幾多錢，跟住佢即刻話佢冇誠意，即刻鬧臭佢咯，又係。不過我個 friend 就冇好似高登嗰條友咁公開，跟住佢就仲可以呢一個橫行霸道咁樣。不過佢今次都收硬皮㗎啦，佢天有眼啊！今次做老師做到佢咁。